我終於見到全中國最早開櫻花嘅地方啦，呢度就係雲南大理無量山櫻花谷啊！除此之外，我哋今團仲會講到香格里拉嘅松贊林子，亦都叫做小布達拉宮。我哋呢團又有文化又有美景，到底呢段路線點樣走？我哋馬上去片咯！全程我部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今次挑戰嘅4深話旅遊雲南冬櫻花8天團啊！接上回講到就麗江出發前往香格里拉，中間我哋亦都會玩到虎跳峽以及係龜山公園噶。而我哋琴晚住嗰間酒店呢，係一間智能酒店嚟噶，最緊要係咩啊？佢呢間酒店呢，係會有加氧氣嘅服務噶。因為香格里拉呢邊太凍嘅關係啦，講緊係-11度啊，所以我哋係壓後咗時間出發噶。我哋係9點鐘先至出發噶。我哋玩到邊度呢？我哋就會玩到香格里拉最出名嘅小布達拉宮之稱嘅松贊林子啦。我哋係壓後到9點鐘出發噶，唔係話唔凍啊，只不過係冇咁凍咁解咯。氣溫係幾多度呢？大概係-5度咁上下啦。好啦，我哋喺遊客中心買完飛之後呢，就會乘坐個景區車，然之後大概係5分鐘不到咁上下啦，我哋就會到達香格里拉之中嘅小布達拉宮之稱嘅松贊林子啦。佢呢座寺院係非常之犀利噶，亦都係成個雲南省之中最大嘅寺院嚟噶。佢講緊佢嘅佈局呢，係按照翻布達拉宮咁樣去設計噶，所以亦都叫做小布達拉宮咯。佢嘅寺院門口同一般藏傳佛教嘅寺廟呢，係有少少唔同噶，見唔見到啊？門口呢，有道石獅子噶，代表啲咩呢？佢呢個寺院呢，係得到皇家認可噶。因為喺古代嘅時候，香格里拉係屬於西藏所管轄噶，而西藏行嘅係政教合一啊嘛，所以嚟講嘅話呢，係要得到我哋清朝皇帝嘅認可，佢哋先至可以實行呢個政策啊嘛。喺古代嚟講，咁大座寺院唔係話你想起就起嘅，當其時呢，係要請示我哋清朝皇帝康熙批准咗，然之後啦，去到雍正期間真係正式起好之後啦，雍正呢親自賜名叫做歸化寺，座名就叫做覺丹松贊林子啦。呢座寺院嘅遊覽方式呢，亦都係同西藏布達拉宮係一樣噶，亦都係要慢慢行上去山頂嗰度噶，或者你可以用超能力去解決啦。原來佢附近呢，會有嗰啲藏民揸嗰啲私家車啊，可以幫你車上去噶。咁啊，當然啦，係要另外再收費嘅，幾錢呢？係15蚊單程咯。如果你同我一樣係冇銀用嘅朋友呢，你就可以慢慢行上去噶啦。其實呢，每個平台呢都有啲嘢睇噶，咁樣慢慢行上去，一路睇一路行上去，其實好快過嘅啫啊！咁你話有咩睇呢？就可以睇到呢個叫做康參寺院啊。而咩叫做康參呢？你可以理解為呢個真女團嘅意思啦。例如啊，你甲康參就係負責管理呢個旺角區，然之後你個乙康參就負責管理嗰個油麻地咁樣嘅意思咯。我哋除咗可以見到8大康參寺院之外啦，仲可以見到財神廟嘅，咁啊啱晒我呢啲冇銀用嘅朋友一齊入去參拜啦。唔理你信唔信都好啊，咁我呢上團拜咗之後呢，都感覺到係真係有啲威力嘅。咁啊，今團呢再拜嘅時候呢，都 OK 喎，唔錯喎。所以嚟講嘅話呢，我每次過嚟呢，我都係會行上去，然之後順便經過呢個財神廟再拜兩下啦。但係首先我哋要揾清楚邊個係財神先啊。咁啊呢個呢係其中一位財神嚟嘅。咁佢哋呢邊有幾個財神嘅，反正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財神啦。咁啊可以點樣去拜呢？咁啊可以係宮燈啦。咁啊呢度大燈呢係66蚊，然之後超大燈呢係88蚊，然之後仲有啲更加大嘅。反正呢，上去越高呢個山頭越高嘅話呢，嗰啲燈係越貴噶。好啦，然之後我哋而家影緊嘅呢個亦都係另外一位財神嚟嘅，最主要係拜呢兩位財神啦吓。咁然之後我哋繼續往山上行，行到去上面啦，佢有個分岔路嘅，記住啦，我哋藏傳佛教格魯派寺院呢，永遠都係順時針行啊。咁我哋要行左手邊嗰條路，咁樣慢慢上到去嗰個叫做大殿廣場啊。我哋到達山頂大殿廣場之後啦，就會見到鼎鼎大名嘅松贊林子3大殿啦。而每座大殿所供奉嘅人物亦都唔同噶。咁我哋順時針咁樣講起啊。咁啊，首先講咗左手邊嗰座嘢先吓。左手邊嗰個呢，係叫做宗喀巴大殿，入邊所供奉嘅人物呢，就係黃教格魯派創始人宗喀巴大師啦。如果你唔知道邊位係宗喀巴大師嘅話，唔緊要啊，只需要你入到去之後呢，就會見到一座超級巨型嘅宗喀巴大師嘅雕塑喺度噶。因為入邊就唔俾影相嘅關係啦，我只能夠喺外面影俾你睇啦。咁啊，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嘅比例嚟講嘅話，真係超級巨型啊，起碼有成3-4層樓咁高啊！另外入邊除咗唔可以影相之外啦，記住啦，入去呢要除黑超同埋除帽噶。咁我哋遊覽完宗喀巴大師大殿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繼續往中間嗰個去行啦，亦都係主殿嚟嘅，叫做扎倉大殿啊。而扎倉大殿入邊所供奉嘅對象係邊個呢？咁啊入到去呢，會見到釋迦牟尼佛嘅，然之後呢，再頂層呢，就會見到達賴5世同埋7世啦。點解會見到達賴喇嘛呢？吓，因為以前呢度係由達賴喇嘛去管噶嘛，所以嚟講嘅話，梗係要供奉個大佬啦。哪怕你冇宗教信仰都好啦，但我都建議你過去扎倉大殿嗰度噶。點解呢？因為佢4樓呢，亦都係一個觀景台嚟噶。我記得上集過嚟嘅時候呢，甚至乎係會有人喺度玩旅拍添啊。咁我哋而家見到啦，佢嘅牆壁呢，基本上就差唔多完工噶啦，上面呢係雕龍雕鳳噶，亦即係證明咩呢？佢呢座寺院係受到我哋叫做政權嘅認可啊。而我哋上到4樓之後呢，會有個位置專門供奉大威德金剛嘅，佢個樣呢兇神惡煞嘅，咩意思呢？即係話要震懾、要摧毀我哋內心入邊唔好嘅嘢咯，例如貪嗔癡就係啦。
好啦，咁我哋參觀完大威德金剛殿之後呢，就會繼續往外面行噶啦。咁我哋就會到達觀景台噶啦。觀景台呢，就可以望晒成個松贊林寺啦，上面呢，金碧輝煌，超級靚啊！你會發覺咧，西藏個布達拉宮個頂咧就冇呢邊咁金嘅喎。點解呢邊咁金呢？就係因為要凸顯出佢呢個係個中央認可嘅一座寺院嚟噶，所以咧佢個大殿個頂咧係非常之金碧輝煌噶。好啦，咁我哋講完扎倉大殿之後咧，就講埋最後一個殿啦。最後一個殿咧就叫做釋迦牟尼大殿，入邊所供奉嘅就係釋迦牟尼佛以及係文殊菩薩啦。頭先嗰兩個咧係入邊比出邊靚，但係唯獨係呢一個咧係出邊比入邊靚啊！打卡咧係非常之靚噶。而文殊菩薩亦都係代表智慧嘅象徵啦，所以佢呢邊呢亦都好多嗰啲咩珠鏈啊，諸如此類可以買到去求一個噶。好啦，咁我哋講完松贊林寺三大殿之後呢，就同大家講下松贊林寺周邊有咩好睇啦。我哋首先望一望松贊林寺對住嗰個湖呢，嗰個湖呢就叫做拉姆央措湖啦，亦都係當地人嘅聖湖嚟噶。嗰個湖嗰度呢會有個觀景台嘅，有我哋集合位置行上去就會到達噶啦。雖然呢個觀景台唔算話太過大啊，但係佢可以一次過影晒成個松贊林寺，亦都係一個打卡必到嘅地方嚟噶。我哋有時我哋啲貴賓呢係唔想行上去個山頂都唔緊要噶，我哋上到嚟觀景台打卡都一樣嘅啫。咁啊，除此之外呢，佢個湖邊嗰度呢仲有條棧道嘅，咁我哋可以過嚟行一行嗰條棧道。嗰條棧道呢亦都係最多人去到玩旅拍嘅地方嚟噶。記住啊，我哋要抄翻呢個大哥咁樣嘅 pose 啊，交叉腳啊，知唔知啊？咁我哋睇下嗰啲正確嘅示範啦吓，着埋件裝服過嚟一齊影相，非常之靚啊！成個松贊林寺遊覽時間大概係2個零鐘頭咁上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前往餐廳食飯噶啦，亦都係我哋香格里拉最後一餐嚟噶啦。呢餐呢有少少特別喎，大家見唔見到啊？竟然係有沙律啦！除此之外呢，仲有呢個冬瓜雞湯啊，之後仲有我哋好耐冇見嘅豉油雞，咁啊當然唔少得仲有紅燒鯇魚啊！最後當然唔少得仲有青菜啦，咁我哋總共係10餸一湯白飯任裝，咁然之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長車程，大概係4個零5個鐘頭咁上下啦，我哋就會到達我哋今晚入住嘅城市，叫做南間啊，咁我哋係為咗聽日嘅無量山櫻花谷做好準備嘅啫。去到酒店都晏噶啦，大概6點鐘咁上下啦，咁我哋係先食飯先嘅，咁啊亦都有百合啊，另外仲有呢個叫做五穀豐登啊。而今次我哋嘅酒店呢係升級嘅，我哋會入住翻陽光酒店嘅行政房噶，非常之靚啊！如果好似我咁大床房嘅話呢，係甚至乎有浴缸添噶。而酒店嘅早餐時間呢，就係7點鐘開始噶，位於酒店大堂1樓嗰度咯。呢度始終都係個小縣城，所以早餐呢就冇乜嘢食噶啦，食碗米線，然之後就出發噶啦。我哋今團呢係8點鐘出發噶，點解咁早呢？因為我哋嘅戲屋嚟啦，我哋嘅無量山櫻花谷，噔噔噔噔。呢個地方呢係要越早去越好嘅，點解呢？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山谷啦，所以佢係會有呢個雲霧出現噶。咁如果你真係好晏先去到嘅話呢，對唔住啦，嗰啲雲海呢就會消失咗噶啦。所以呢，有好多團隊呢由洱海嗰邊出嚟啦，差唔多成11點鐘先到達無量山櫻花谷啊，所以佢哋呢係睇唔到嗰啲雲海嘅。之後我哋係住喺南間呢個地方呢，先會睇到雲海噶。而呢個景區點樣玩呢？佢總共會有3個觀景台嘅，包括就叫1號觀景台、2號觀景台同埋3號啦。咁我哋旅行團呢，基本上都會玩1號噶啦。我哋去到1號之後呢，會有2條路嘅，一條路上山，一條路就落山。咁我哋先行咗上山嗰條路先啦。我哋今團嘅時間啱啱好，嗰啲櫻花呢開得非常之燦爛啊！咁啊，據說啦，佢呢邊嘅櫻花呢係每年嘅12月去到1月都會有噶。而佢本身呢度呢，就唔係話諗住種櫻花為主噶，佢本身諗住喺度種茶為主噶，所以我哋見到呢，會有好多茶樹喺度噶，所以行起上嚟嘅時候呢，係香噴噴，一大陣茶味，非常之正，非常之舒服噶。有冇一種茶是故鄉濃嘅感覺啊？我問翻當地人啦，原來呢個景區呢，開發咗成20幾年噶啦，係種茶樹嗰一刻開始呢，已經係慢慢開發噶啦。雖然話呢個地方開發咗成20幾年啦，但係只不過我相信好多朋友呢，都係第一次聽呢個名，叫做無量山櫻花谷啊。而佢呢個景區最大嗰個賣點呢，除咗係茶園之外啦，仲係全中國最早開櫻花嘅地方。見唔見到啊？成個沙頭都開晒櫻花。呢一度呢，就係1號園區影落嚟嘅嗰個畫面噶啦。我哋入咗景區，然之後就往山頂行啦。咁啊，行到一個地方叫做櫻花台嘅，咁啊喺嗰度打卡影相呢都幾靚噶。影完呢個櫻花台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跟住條路慢慢去往下行。咁然之後就會兜翻去景區個大門口嗰度。咁然之後呢，我哋上路基本上就行晒噶啦。然之後就可以慢慢往下行。我哋係行下路噶。而行下路嚟講嘅話，基本上呢就無窮無盡嘅，因為佢係屬於一個茶山嘅地方啦嚇。咁我哋要行去峽谷底嘅話呢，基本上個海拔落差嚟嘅話，差唔多成1000幾米噶啦，係行唔完嘅。咁我哋就係行咗一半，然之後再行翻上嚟就 OK 噶啦。咁我哋而家影緊對面嘅就係嗰個2號觀景台嗰度啦。但係如果你話論呢個熱鬧程度嚟講嘅話呢，1號係會比2號更加熱鬧嘅，因為1號係最易行、最舒服嘅。甚至乎你話嗰啲咩飲咖啡啊，然之後租漢服啊，或者租嗰啲少數民族嘅服裝啊，全部呢都係1號觀景台嗰度先會有嘅，2號呢係冇噶。
呢個景區呢，1號觀景台同埋2號觀景台呢係相通噶。咁我哋一般嚟講嘅話就唔建議客人行到去2號嘅，但係只不過我今次係過嚟踩點嘅關係啦，我由1號行咗去2號，然之後再由2號嘅山頂行翻過嚟1號咯。如果你問我最難行嘅地方嚟講嘅話，就係2號觀景台由山腳嗰度行翻上山頂嗰下呢係最難行嘅。但係只不過又要咁樣講，由2號觀景台嗰度影翻上去呢，其實係靚過1號嘅，我自己覺得啦。咁啊，另外啦，仲有個3號觀景台嘅，3號觀景台嗰度呢就太過細，同埋我用航拍機一眼睇晒噶啦，其實就冇乜幾大啦，所以我就冇去到噶啦。我今段係由1號行去2號，2號行翻上山頂，山頂然之後再行翻去1號。咁啊，成個一個環線大概係用咗40分鐘咁上下啦。咁我係行得比較快少少嘅。如果你行得慢嘅話，我相信都要差唔多成個幾鐘頭咁樣先至行到咯。而我哋今團嘅遊覽時間係由9點10分咁上下啦，就放到11點半嘅2個幾鐘頭嘅遊覽時間咯。或者你嗰團時間真係多嘅，我建議大家車咗過去2號觀景台，由2號觀景台行落去，然之後經翻1號觀景台上翻去嗰個遊客中心嗰度，咁樣玩法都得嘅。由2號行落去，然之後經1號出嚟呢，係會簡單過由1號行去2號再上翻嚟山頂嗰度，再行翻去遊客中心嘅。而2號觀景台呢邊呢，亦都有間專賣咖啡嘅店鋪，咁啊大家可以過嚟飲杯咖啡或者飲杯茶哈。另外想講多兩句嘅就係無量山櫻花谷呢邊呢，其實係大興緊土木啊，應該就要起一間好大嘅酒店啦。咁啊，或者我哋下年過嚟嘅時候呢，團隊亦都可以住喺呢個無量山櫻花谷嗰度，然之後可以睇到日出，睇到呢個神霧咯。而佢景區入邊嘅餐飲服務呢，亦都係比較齊全少少嘅。咁我哋其實係可以喺度食埋個飯，然之後先至離開嘅。但只不過我哋今團都係叫做第一團過嚟啦，所以我哋係訂翻喺個縣城嗰度食飯嘅。呢個角度影出嚟嘅話呢，最近我哋嗰個就叫做1號觀景台，然之後後面嗰個就2號啦，然之後過咗2號之後再往後行嘅話呢，就會去到3號噶啦。但係只不過2號同3號係唔通嘅，要另外再行過去嘅。好啦，咁啊，成個無量山櫻花谷遊覽時間大概係2個零鐘頭咁上下啦，轉路返回就 OK 噶啦。然之後我哋就去翻縣城嗰度食飯，我哋今日食嘅係叫做百達飯店啊。咁啊，包括有呢個木瓜火腿燉雞湯啦，然之後再嚟嘅係糖醋排骨定係酸甜排骨啦，唔記得咗啦。然之後仲有呢個臘肉啦，然之後呢個係當地嘅燒豬肉啊。呢一道餸你睇落去好似芽菜咁樣，但係佢唔係芽菜嚟噶，係當地嘅野菜嚟噶。繼續嚟嘅就係梅菜扣肉啦。再嚟嘅仲有燒茄子，反正嚟講嘅話就10餸一湯，白飯任裝，然之後我哋就開車翻返去我哋嘅昆明啦。由南間出發，大概係5個鐘頭車程啦，我哋就會到達昆明噶啦。咁啊，大家見到啦，已經係入黑噶啦。翻到嚟昆明之後，梗係第一件事去咗怡土先啦。咁我哋就會去到關上老街嘅大型連鎖店僑香園嗰度去食米線噶啦。而我哋今日食嘅就係佢哋嘅招牌套餐金湯過橋米線啊！大家係唔需要理會佢入邊有咩餸噶，反正嚟講嘅話，全部抌晒落去，然之後再抌埋個米線過去，搞掂噶啦。除此之外呢，仲會有呢一個氣鍋雞嘅，雲南嘅氣鍋雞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啦。咁佢入邊呢，甚至乎係會加埋嗰個黑松露菌添啊。好啦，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就會翻酒店噶啦。我哋今晚住嘅酒店亦都係第一晚嗰間叫做恒盛酒店啊。兜嚟兜去，亦都係兜翻過嚟呢度啊。原來一切呢都係南柯一夢，阿彌陀佛啊！好啦，咁啊呢團東櫻花咧就已經完結噶啦。咁如果你話仲有咩地方可以睇到櫻花，咁啊嚟緊1月10號呢，我哋繼續會有呢個雲南櫻花團噶。但係只不過今次睇櫻花嘅地方呢，就唔係嗰個無量山櫻花谷啦，我哋會去到昆明同埋大理嗰度去睇櫻花噶。而呢個團隊呢，係會更加輕鬆噶。呢個團隊呢，亦都唔會去到無量山櫻花谷啦，亦都唔會上到香格里拉噶。車程呢，就相對上會係比我哋呢個團再短少少，都係非常之抵玩嘅一個團隊嚟噶。成日收費做緊6999啊！咁啊，另外嚟緊大年初一呢，我哋亦都會有呢隻華東5天超值團，大年初一出發做緊幾錢啊？都係做緊1999啫喎，係咪非常之優惠啊？記住啊，係會保證乘坐國泰航空噶，非常之正啦！記住啦，想攞到呢個優惠價嘅貴賓，記住去翻旺角分行揾翻我哋有人機隔離嘅純情小白兔同埋小姐報名就 OK 嘅啦。又或者你係來區度打，我想去旅行，我就 send 條 link 俾你噶啦。又或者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 入到你群組，攞到更多旅遊資訊咯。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關注我，大走遍大江南北。